心事啊！我咪攞翻俾佢。咩？加油！你有你嘅責任同埋本分。爹哋媽咪都有爹哋媽咪嘅。我梗係知啦。當然啦，唔好偷懶喎，正經嘢先再玩。
好啊，聽唔聽到？聽到。嗱，咁咧今次咧就教一啲特別啲嘅嘢嘅。嗱，我想問你啦，嗱，上一次學咗 Java Socket 啦，簡單啲嚟講咧就係將啲嘢咧就係 send 俾另外一部機啦。咁你中間咧就隔住個 internet 嘅。咁呢度咧有個嘢啦，咁啊 send 俾另外一個 program 啦。咁就可以咧大家 send 同收啦。咁同埋上一次咧都講咗咧有一個做 protocol 嘅概念嘅。咁大家記唔記得乜做 protocol 啊？protocol 咧就即係話大家溝通嗰個格式，即係好似人與人之間講嘢咁樣咧。我哋最基本嘅 protocol 咧就係你講一句我講一句咯。咁因為大家同時都可以 send 嘢俾對方，咁都要有個先後噶嘛。咁咧通常咧，譬如如果第一個 send 嘢嗰個咧就叫 client 嘅，即係 client 係主動聯絡嘅。咁啊 server 就係等收嗰個啦。咁呢個就係咁樣啦。嗱，咁咧現實生活中咧未必係咁樣嘅。譬如我有個 program，好似一啲嘅 IM 工具咁樣啦，好似 WhatsApp 咁樣。咁其實咧佢就唔係直接咁樣 send，即係 send 俾對方嘅。咁我想問下個原因係咩咧？點解佢唔係直接即係 send 俾對方咧？有冇人知？個原因就係咩咧？如果我個 WhatsApp send 嘢俾你咧，咁我當然唔係直接 send 俾你嘅。其實個原因係咩意思咧？就係因為你部機可能嗰個 moment 唔開，又或者喺嗰個 moment 咧你就冇呢個冇咩啊？冇 WiFi，咁你收唔到啦。咁所以大部分咧佢哋嘅嘢咧就會係咁樣嘅。你啦就揸住你個 WhatsApp 啦，咁啊有個人喺度揸住有個人，咁佢就 send 咗俾個 server 先嘅，send 咗俾個 server。咁呢個就個 server。咁個 server 咧通常咧就會駁住個 database 嘅。假設咧你 send 個 hello 過去咁樣啦，咁咧佢呢度收，佢就會將個 hello 咧 save 咗喺個 database 度嘅。咁然後咧到真係收嘢嘅時候，佢先至 push 俾到個 client。咁如果突然間你冇上線咧，唔緊要嘅，因為我都多咗喺個 database 嗰度。咁到你上翻線嘅時候，我就拱俾你。咁對方咧呢度咧就會收到個 hello 啦。咁所以咧喺呢兩邊咧都係人嚟嘅。咁兩邊咧我哋都係叫佢做 client 啦。咁呢個咧就係一個真實嘅環境啦。咁如果喺 Java 要做呢件事咧，咁啊就太易啦。咁實際咧都好多人用 Java 做個 server 嘅。咁因為 Java 咧就好穩定啊嘛。咁以穩定見稱嘅 Java，當然係做一啲 server side 嘅嘢會最好啦。點解咧？因為 server 嘅嘢唔可以死噶嘛。咁如果呢部嘢死咗，咁啊全世界用唔到 WhatsApp，咁即刻俾成億人喺度嘈啦，係咪？咁所以咧佢就 Java 成日都做。咁我哋要做到呢樣嘢咧，咁我哋首先做一個簡單版先。我哋試下直接 send 俾呢個人先，咁睇下做唔做到。嗱，咁所以咧，我哋而家咧就開發個示範啦。咁我呢度咧就整個 program 啦，我叫做卡人一，老師，係咁其實點解唔呢個 message 佢唔可以直接 send 俾最近一個人，即係就係嗰個人讀唔到之後，等佢開咗機，嗰個真正要收到嗰個人開咗機之後，呢個人先 send 俾佢咧。即係咧，你嘅意思咧就係咁樣，係咪？唔係啦，陣係啦，分俾其他用戶 send 咯，咁係啦，佢自己即係咧，都唔使起 server 咪唔使即係你咁錢。樣嘅。我有個人，我要 send 俾呢個人，佢唔係直接 send 俾佢嘅。咁你中途咧就有萬幾人咁樣啦，係咪？咁佢就彈俾佢，彈俾佢。哦，呢個又斷，咁啊彈俾佢，最終彈到俾佢，咁啊係咪咁啊？呢啲咧就叫做 係啊，P to P。咁如果咧你上網 search 咧Java P to P 咧，咁其實咧就有一紮嘅 framework 咧去到做呢樣咁嘅嘢啦。咁就係一個彈一個，就永遠都唔係直接 send 嘅，即係咁好似咁樣啦，一條鏈咁樣彈來彈去咁樣。咁呢個技術叫 P to P，但係就而家唔講住。嗱，而家咧我哋就 不 focus 咗即過一分錢唔使，一分錢唔使，我就可以，我都唔使起 server，我可以直接起嗰個通訊軟件係咪仲好？嗰啲叫 P to P 咯。唔係 P to P 有個唔好處，P to P 儲存唔到啲即時嘅嘢嘅，P to P 係一啲慢嘅。
嗱，咁我呢度有兩個 project 啦，有兩個客人啦，我 delete 咗呢兩個 file 先啦。嗱，咁我就先啦，呢兩度咧就整個 E form，整個張，譬如大家都係叫 main theme 啦，main theme 咁樣，main theme 得咋？main theme 咁樣。嗱，咁啊第一個啦，咁咧就係做到點樣咧？咁我就有個 score pen 喺度啦，有個 score pen。好，咁呢度咧就有個咩？有個 test area 顯示字啦，test area 喺呢度 test area。OK。咁如果你唔記得咗達到點咧，佢哋可以開翻一個叫 navigator 嘅嘢出嚟嘅。咁你就會見到咧呢度啦 ，score pane 下邊搭咗 JTest area。好啦，嗱呢度咧佢加個 test 呢個咧就係記住個想 send 去邊嘅。如果自己機 send 俾自己機咧，佢呢度咧個就叫做127.0.051。咁127.0.0.1咧就代表咗自己部機咁解，呢個係一個 fix 死嘅數字，就代表自己部機。好啦，咁咧你要有個端口嘅，因為一部機可以同時同好多其他電腦溝通，咁所以咧佢一定有個端口。咁呢個咧就係個 port，譬如我哋自己作個 port 啦，4條9咁樣啦。咁因為點解4條9咧？4條8都得嘅，總之冇人用就得，4條9肯定冇人用。好啦，跟住呢度咧，我就改翻個 variable 名啦。呢個 test field 咧，我叫做 IP test field。咁呢個咧就叫做 port 嘅 test field，係咪？嗱，跟住咧呢度咧就呢個就係你 send 咗個句子啦。譬如呢個咧就叫 message 啦。咁呢個咧就叫做我寫 hello 咁樣咯。咁所以你嘅字咧就係 hello。OK。咁你有個掣先 send 咗出去㗎。咁掣咧就咁樣 button，呢度有個掣。咁呢個掣咧就叫做 send 啦。好，成單嘢搞掂。嗱，跟住咧就萬事俱備啊，只欠東風啊，寫嘢啦。好嗱，咁點樣咧？寫跟住咁樣，然後我將呢個卡人呢個 main theme 咧吸過去呢個 main theme 度。咁點做咧？咁可以咁樣嘅射咧晒所有嘢撳 Ctrl A， 或 Ctrl 咁啊卡咧晒佢啦。Ctrl C， 然後呢度拉大啲。Ctrl V， 我 paste 唔到喎，原來隔離個 file 嘅嘢 paste 唔到啊！咁啊真係恭喜晒啦，話要逐過嚟啊！等下先啊，我吸咗個 score pen 先啦，吸咗個 score pen 先，跟住再吸埋呢幾個，係啦，我逐個撳住個 shift 掣寫咧晒佢，即係你篤落去撳住個 shift 掣就可以寫咧咗幾個噶啦，然後咧就再篤落嚟啦，搞掂。嗱，但係出到落嚟咧，佢有個唔好嘅嘢，就係咧佢嗰個variable 名咧見唔見到錯鬼晒啊！咁所以咧我改翻先啊，呢個咧冇個1嘅啊，應該咁搞笑。嗱，佢有啲傻傻地嘅，你吸佢咧，真係喎。嗱，明明我都冇一個叫1，但係佢唔俾我改做1，就2又得。嗱，睇點解佢根本就傻咗。嗱，真係好老土啊！呢個嘢就係總之，嗱佢就傻咗啦，嗱傻咗咁樣啦，嗱傻咗咁樣，呢個傻咗，呢個得1係得嘅，咁我簡單我 delete 咗佢啦，成個 main theme delete 咗佢，然後就吸呢個過嚟算啦，簡單啲啊。好，跟住我開翻個 main theme，係得啦。即係唔好就咁吸啊，將成個 file 吸過嚟，即係你 click 呢個 file 撳 copy，再 click 呢個位撳 paste，成個 file paste 上去。好啦，嗱你而家咧就有兩嚿嘢啦，點樣？嗱，我想要大家互 send file 咧，其實要點樣做啊？其實咁樣做嘅。嗱，
你呢嚿嘢裏邊咧，佢咧就有個 server 嘅 socket。兩邊都有個，其實兩邊都係個 server 嚟嘅，就等 listen 住個 port。咁但係個 port 唔可以一樣喎，因為咧睇同一部電腦咧個 port 就一定要係一個 program 用嘅啫。咁所以我呢個 listen 住9999啦，呢個9998。咁你呢度咧有個 tab， 一撳個 send 掣嘅時候咧就駁過去。咁呢度有個掣啦，一撳個 send message 嘅時候咧就駁過去。咁彈咗個 message 過去嘅時候咧，個 message 咧就會喺呢個格度顯示，就咁簡單。嗱，咁咧呢個999啦，呢個998啦，998，OK。嗱，如果你呢個生日9998，即係話左邊嗰個 program 個 server 就要 listen 住998，因為對方生日998啊嘛，咁所以你就要 listen 998，就唔係999。咁調翻轉呢，左邊嗰個生日9999，所以右邊嗰個咧就係4條9，唔係998啦，就咁簡單。嗱好啦，咁我咧一開波就要行個 server socket 啦，咁我點樣做咧？咁我吸翻上次個曲先，就係邊度？哦，恭喜晒，上次一個都唔知去咗邊啦。嗱嚟個嗱，咁我想個 program 咧一行起嘅時候咧就有個 server socket 行起，咁我點樣做咧？咁我查咗啲 comment 先啦，冇鬼用啦。咁咧佢就喺嘅嗱，佢行個 main 啦，跟住行個 main theme 啦。咁即係話咧，你任何嘢寫個 constructor 呢個位，因為佢 create 呢個 object 佢就會行 constructor。咁你喺呢度咧寫咧就啱啦。嗱，咁我寫得好啲啦。咁我呢個做 start socket 嘅 server。咁其實寫曲咧最好都係谷埋啲 function 嘅。咁我就整個 function 叫 start socket server。咁即係話咧，佢行個 main，一開始個 program 行就行個 main，然後佢就會 create 個 main theme object，create 個 main theme 就會跳咗去 main theme。咁然後咧，佢呢度咧 start socket server 咧就會跳咗嚟呢個位啦。嗱 socket server 咧，我永遠都唔會記得呢啲曲噶啦。咁咧 Java socket example 咁樣啦。咁啊求其一個啦，譬如呢個啦 ，Grid for Grid 呢個網站我成日覺得幾好嘅，即係呢個 Grid for Grid。咁樣又通咗落去嗱，佢呢個卡人啦，咁我哋唔係要卡人啦，我哋咧就要個 socket 喺呢度啦。咁啊照抄啦，佢個 socket 啦，咁啊擺呢個位啦。OK 嗱，跟住咧就要撳 import。嗱，點解我 import 得咁快咧？就係咧，其實我撳 Control Shift I 嘅。如果你唔中意咧，你可以呢度撳 import。咁但係呢度撳咧，你就要逐個撳，咪好老土啦。咁咪 import 晒啦，係咪？嗱，跟住咧，佢呢個 server 就有個 port，咁我吸呢個啦，成個 track 吸落去，搞掂。嗱，跟住咧，佢呢度咧就冇個 port 嘅。咁呢個 port 咧就係咩？嗱，因為我呢個係9999，所以我就要 listen 住9998。咁而呢度咧就要 import 啦，咁我又撳 Control Shift I 一次 import 晒，咁搞掂啦。嗱，呢個 program 講乜鬼嘢嘅咧？就係你一 start 嘅時候咧，佢就會個 server 就 listen 住998，佢就等啲人 send 嘢俾你。咁你撳呢個 accept 咧，就會停咗喺呢度嘅，即係佢一行 accept 佢就唔會衝落去噶啦，直至到有人 connect你。如果有個人 connect 處理呢個9998嘅 socket，佢呢度咧就會有個 message 啦。嗱，呢度咁樣嘅個 message 搣完出嚟，佢就編出嚟啊嘛。咁我就唔係要編出嚟，我就要將佢加落到呢個 test area 呢度。咁而呢個 test area 咧就叫做 jtest area 1。咁所以咧我就 jtest area 1 dot get test。咁啊唔係 set test。咁我就要將原本個 test 攞咗落嚟，加一個空行，再加翻呢個 m 就代表你收到個 message 啦。邊個Water 係咪？如果我想同一時間發送一樣嘢俾好多人，好似一個 WhatsApp 嗰啲群組咁樣，應該要點做啊？即係你嘅意思係同一時間 send 俾幾部機啊？係啊。嗱，未講到嗱，聽住啊，而家講啦。嗱，跟住呢度咧就係咁樣嘅。當你撳 send 掣嘅時候，就要 send 去999啦。咁點樣做咧？咁我就 double click 呢個 send 掣啦。嗱，呢度咧就可以有個 function 啦，就係 send 嘢啦。嗱，咁我就創咗一個 function 叫 send message。咁我 send 俾邊個咧？多個 message 咧就係
唔好啦，直接寫喺個 function 裏邊啦。嗱 ，send 咧就喺呢度。嗱，呢個就 client 就係 send，咁啊成個吸落嚟啊。嗱，如果你想吸落嚟咧，嗱你就要睇住 address 咧，就係 IP test dot get test。個 port 係咩咧？嗱，個 port 係個數字嚟嘅，所以你就要用 integer dot pass 先轉翻，就係嗰個 port test field dot get test。OK，嗱咁啊呢度有個 out 啦，out 係乜鬼啊？睇下先，out 係 out 咧就要 define 翻個 out 嘅 object。咁咧呢度咧應該 somehow somewhere 喺呢度啦 ，out 啦 ，in out。咁呢個咧我就擺喺個 function 裏邊啦。擺個 function 裏邊嘅嘢就唔可以有 private public 噶啦，擺個 class 先可以有 private public 嘅啫。好，嗱睇住啦，嗱呢度個嘢係咩咧？佢就會駁去到部機啦。咁呢部機咧就係由個 IP 同個 port 嗰度指定嘅，即係由呢兩個 test field 指定。咁然後點咩咧？就係你有個 in 有個 out 嘅 object 啦，out 咧就負責 send 嘢出去 ，in 就收嘢嘅。嗱咁呢段咧好搞笑，佢係先收嘢再 send 嘢。咁其實我哋唔使嘅。我哋直接就 send 嘢出去得㗎，所以直接我哋淨係保留呢一句，直接 send 嘢。咁 send 咩咧？就係 send 到個 message 嘅 test field 嘅 get test。咁你啱啱多個問題咧，如果你同一時間要 send 俾好多部機咧，你咪一次過你行呢個幾次咁啊 send 俾唔同嘅機咯。明白？嗱，跟住呢度唔知做乜，佢有個 IO exception 嘅，咁咧就咁樣。嗱 surround by statement 同 surround by block 係咩意思咧？如果 surround by statement 咧，個 try 佢會幫你套個 try catch 落去，但係佢就會淨係包住呢一句嘅啫。咁如果 surround by 呢個 block 咧，就會成個 try catch 包晒。咁其實咧，我會覺得咧 statement 好做啲啊。嗱咁樣咧，佢就會 try catch 咗呢度啦，就係咩啦？OK，搞掂嗱，呢個搞掂，呢個 file 搞掂。我睇下係咪呢個 file 啫，佢驚 cut 錯。哦，唔係，係呢個 file。咁我就要將呢個咧 cut 翻上去啦。所以咧，其實你應該做晒一個先 cut 落去嘅。如果唔係咧，我好似我咁就 cut 兩次。cut 咗 OK。嗱，唯一要改咧，呢兩個 file，呢個就 send 俾9999，呢個就 send 俾9998。呢度有兩個 program，一個9999，一個98，係。可以鬆大咗啲字啊！我老花睇唔到。好，你好似中學生嚟嘅啫喎。咁樣跟住嗱，咁樣有兩個 program 啊。嗱，跟住我行下睇下會唔會啦。嗱，咁我行咗呢個先，其實先後冇乜所謂嘅。嗱，咁行啦，睇下爆唔爆炸啊。好，嗱死咗啦，恭喜晒，因為一行嘅時候咧，佢就停咗喺呢個位啊。個鐵嗱，佢其實點解行唔到咧？大家估唔估到點解佢跳唔到嗰個 mainframe 出嚟啊？因為你一行咧，行咗呢個 accept 咧，行咗呢個 accept，個 program 就會 lock 咗喺呢個位啊。所以佢一路嚇，應該起咗個 initial component 先，之後先再有個 server 嘅 server 嘅喎。其實唔得嘅，你照阿 Water 嘅意思咧就係咩咧？你跳咗個 thing 出嚟先至再行呢一段，咁你個機就會 hang 機啦。因為點解咧？你跳咗個 thing 出嚟，佢行呢度，佢就會停死呢度，佢個畫面就會冇咗反應。因為佢等緊啲人入嚟，佢就唔喐。咁點樣所以解決呢個問題咧？我想問下大家。delete 咗呢一句去。唔得，因為呢一句唔可以 delete，呢一句我嚟等其他人 send 嘢過嚟啊嘛。之前教過你嘅，你記唔記得有一招叫 multi-threading 啊？係。你就可以用 multi-thread 爆一條新嘅 thread 去到淨係做 listen 呢樣嘢，咁樣咧你就唔會阻住你啦。嗱，點樣可以做咧？睇住呢度啦，你可以撩一個 thread，咁然後咧呢個咧就 topic void one。嗱，跟住咧呢個咧就咁樣 doc start 搞掂，炒咗嗱咁樣。咦？係啦，嗱咁樣，咁佢咧就會用一條新嘅 thread 去到行呢度，
咁就算你行到呢個 accept 咧，佢都唔會 kick 死你原本嗰個 theme，因為你係爆一條新嘅 thread 出嚟行，呢個明唔明先？啊，小學生明啊嘛 ？Eric 嗰啲明唔明？我明。個 water 係明 ？Eric 嗰啲明唔明？啊，瞓唔知。咁呢度咧，我就 cut 埋呢個啦，係啦。好，咁 water 我有一樣嘢想問你，你啊，講唔好意思，多次啲，唔好意思，卡咗一下，我明。你明？咁我問你啦，Eric，點解一定要爆一條 thread 咧？點解爆一條新嘅 thread 去到行呢個 server 嘅 code 咧？因為你啲線程太多嘅話咧，佢會俾人佔用咗晒啊嘛。咪錯啦。阿 Water，你講一次，點解要爆一條新嘅 thread？因為如果唔係嘅話，佢都整唔出個畫面，就已經 hang 咗啦。係啦，因為咧你唔爆一條 thread，佢行呢個 accept，佢就會 lock 咗喺呢句度唔行落去，直至到有人 send 嘢入嚟，咁你個畫面就會 lock 咗啦。係啦，呢個就係正確解釋。嗱，跟住我行一次先啊。嗱，行 one file，好死唔去，跟住溫埋第二個。好嗱，呢個第二個嗱，咁我試撳個 send 啫，睇 send 唔 send 到啦。嗱 send 到咯，send 到。譬如我 send Peter，係咪 send 到？哎嗱死啊！exception 㗎？嗱咁啊真係搞笑啊！嗱 send 到第一個 send 唔到第二個，唔知癲咗啊！明白 send 咗第一個 send 唔到俾，同埋點解佢會不斷爆呢個 I/O exception 咧？係咪啲 port 唔夠啊？嗱，其實唔係嘅原因就係咩咧？佢係咁樣嘅，你 listen 咗呢個 call port，收完第一個人，咁行落嚟啦，係咪？行咗落嚟啦，咁然後咧個 socket 就停咗，就死咗，就 close 咗啦。即係你個 server 一收到第一個卡人做完嘅嘢嘅時候，就已經拜拜啦。嗱，同埋咧，佢哋係唔需要有呢個，即係唔需要有呢啲嘅，因為你係一 send 完落嚟咧，就一收到個 message 就貼出去啊嘛。咁所以咧呢度唔使有 protocol 噶啦，呢個簡單啲，我哋玩得係咪？嗱，點樣可以做到即係一個效果咧？就係咁樣嘅。你呢度咧就加個 while loop，個 server 咧基本上係唔會停嘅，不斷等個人收 message，咁佢就可以咧 send 好多句噶啦。明唔明先？阿 Eric，我想問下，點解要有個 while loop 先？點解要有個 while loop？如果你冇呢個 while loop 咧，你個 server 就收咗，即係第一個卡人一駁咗入嚟 ，send 咗句嘢俾你之後咧，佢就已經係拜拜，明唔明白？咁你個 server 就已經冇再等其他卡人，就已經係冇咗聯絡啦。get 唔 get 到？咁同埋呢度咧，我睇下錯啲乜先，呢度爭少少。in dot 唔知乜鬼 ，in dot readline 係嘅 in dot readline，in dot readline。嗱，點解佢會話呢度紅色？因為你永遠都行唔到呢句啊嘛，你無限 while loop，所以佢就會嘈你啦。咁我 comment 咗兩句啦。好，嗱，我哋嚟多次啊。咁你 wow 到去冇發某一條信息咪係咯？我唔知係咁，你講一次啊。你即係講咩？ Y 到去，例如佢對面去 send BYE 拜拜，或者係可以冇佢錯，你 send BYE 就拜拜啦，你可以做到咁樣咯。嗱，見唔見到啊？send 到啦。嗱，中文唔知得唔得？嗱，中文應該都得嘅。喺中文斜槓衰 B 咗啦，咪唉，唔好理佢。嚇？佢 send 一下斜槓 B 或者撳個掣，咁就會即刻關閉。係啦，因為人生第一個可以互相溝通嘅 program 咧，你就做到啦，get 唔 get 到？get 唔 get 到 ？Water 嗱，好啦，嗱，你哋今次嘅練習咧，就係做翻一樣嘅嘢。嗱，即係我就唔，因為呢個係一個編程學會嘅實驗課程嚟嘅。其實好多人咧去到大學先至學 Shortcut 咧，我唔知點解。其實我懷疑咧，小學生都學得到㗎。其實我覺得你哋絕對得嘅。你就做到兩個 program，大家可以互相溝通。
咁咧，我想問下你啦，如果你想同第二部機溝通咧，其實可以嘅，即係你兩個 program 可以行喺兩，咁但係你要知道對方部機個 IP，咁你咪可以打192啊，嗰啲 IP，咁你就 send 到佢。咁當然你真係要喺呢個 IP 度行住你多個 program，記唔記得啊？咁今次咧就做翻嘢嗱，有一樣嘢咧睇下做唔做到啦。點解 send 中文炒咗機嘅咧？大家我想問下，點解 send 中文會炒機？你嘅一個 form 要轉做宋體先生，係啦，冇錯啦，Water 醒啊！嗱咁樣咧，嗱呢度咧呢個咧要轉做宋體，咁我點樣轉咧？喺呢個 font 呢度，即係個 text area 個 font 度，求為揀一隻。我死啦！我唔知有邊隻係宋啊？呢個呢啲係咪 ST Song 呢次係中文啦？嗱，跟住呢個又係揀翻呢個 ST Song 啦。其實咧，你部機未必有你其實夾佢個名，你估到佢係咪中文㗎啦？有啲呢啲啦，咩新世名體嗰啲唔知有冇嗌啦，已經冇理啦。嗱，跟住行一次，好，我試下香港先，都唔得。唉，隻字體唔知啊。嗱，隻字體傻咗啦。嗱，咁你哋咧試下 fix 咗佢，試下轉隻字體。其實我都唔知邊隻字體有喎。喂，你哋翻去試下揾下睇下邊隻咯。啊，呢啲係香港啊，見唔見到啊？繁體簡體，即係我部機就應該係呢隻啦，拼乜乜咁樣。嗱，我試多最後一次，香港字體嗱，似掂啊應該。行啦，再行啦。我英文死唔去，中文都唔得喎。嗱，都唔得咧，好搞笑喎。嗱，咁你哋試下睇下 fit 唔 fit 到啦。嗱，我 check 啲曲先。嗱，佢呢度咧 read line 咧應該係冇錯嘅。send 我睇下 send 出係咪 send UTF 嘅，應該係 send UTF-8嘅喎。睇下先 send 係應該係冇錯。嗱，我睇下呢個係咪呢個？嗱，你可以咁樣嘅，你試下編嗰個出嚟，編一個 console 出嚟。你究竟而家要 check 清楚，究竟係 send 發嘅時候傻咗啊，定係個貼落個 text area 都傻咗？嗱，咁樣咧，同埋呢個咧，呢個有個底線 underline 喺度咧，即係話呢個 function 已經係 outdate 咗。啊，UTF 啊，可能用翻 UTF 得啊，喂，係啊，應該 UTF。嗱，咁啊改埋另外一個 要呢個 read UTF，唔好 read line。嗱，試下先。UTF 使唔使咩 UTF-8咁樣咁啊？我諗佢都係得一隻就係 UTF-8，我諗都冇得食。係掂咗，見唔見到？嗱，譬如打中文先啊。中文字，係捉啲香港字就得，係咪？個靚字就得。嗱，咁你哋今次咧就要搞掂做到一樣嘅嘢，明白？有冇人有問題？冇。冇問題，冇問題。好，下次再見，拜拜。拜拜。